西九嗰個太偏遠，好咁啊 ，Tommy Shack。咁啊，頭先我哋都即係未開直播之前，其實我都訪問過一啲街坊，咁啊都有講喎。其實即係食嘢啊，或者交通啊，咁啊頭先其實阿江美儀都講，即係呢度食嘢交通咧，都其實係比起例如西九啦咁樣嗰啲地方都係即係叫做方便好多、快捷好多咁啊，同埋周邊咧都好多好嘢食㗎呢度，咁啊，佢哋都表示咧就即係星光戲院關門咧，咁啊即係對佢哋呢啲唱戲之人咧，咁啊都係一個即係好可惜啊！嚇，借個位好冇？哦，嘉燕姐又喺度啦！哎呀，開心啊！見到嘉燕姐，嘉燕姐小心，小心嚇！係，咁嘉燕姐就扶一扶先。小心嚇！好。咁啊，啱啱嘉燕姐就即係入去裏邊啦。喂，呢度得我話小心啊！好，咁我哋繼續死守呢個位置，咁啊希望霸到一個有利嘅位置，即係希望收得好啦嚇。裏面信號唔好啊，哎死啦！咁所以我特登都帶咗個 live view 嚟，咁啊我睇下個情況先一陣間啊，睇下我孭住個 live view 會唔會好啲？係，跟住你哋3個啊，唔該。我都擔心啊，因為頭先咧就唔係，其實我尋日收到個採訪通知咧，就話係有個拉閘儀式，拉閘儀式我 suppose 就喺出面咧，照計我原本都諗住就喺出面做，咁啊即係諗住手機都搞掂啦，咁但係咧就唔係，我嚟到我大概6點零鐘嚟到嘅時候咧，咁啊呢度嘅公關要員咧，咁啊同我哋表示咧就話：哇，今晚唔係喎，記者係可以入去裏邊咧，即係戲院裏邊咧就做一個即係採訪，咁所以就即係我哋都即係過嚟呢邊睇一睇。咁啊，其實我知上次嚟過都知道裏邊收得麻麻地，即係但係我係用手機啦咁樣，咁但係今次我用 live view 就未知道咧嗰個效果係點啊，咁啊希望好少少。咁啊，如果一陣間有窒嘅話咧，咁啊睇一睇會唔會係即係 F5啊？大家記住個密碼 F5，咁啊記住撳個掣就得啦。咁啊希望咧就即係唔好太窒啦，入得係咪？好，老友。小心啊！係，唔好意思啊，唔好心急嚇，唔好心急，唔好心急，唔好心急。咩位置？台前先。台前。每一個走廊嘅通道都希望可以留翻一條路俾我哋。哇！好多人喎嚇。我哋嘅朋友已經開始進場啦，歡迎大家係啦。咁希望大家咧可以留翻喺。Hello， 我擺唔擺呢個位置啊？你唔好喐我得㗎啦。你咩啊？呢度哦，你可以，你會唔會企過少少咧？係啦，我哋好多記者嚟嘅，因為我都係記者啊。係啊，我哋所以企埋少少咯。唔該晒你。安全第一。安全第一，好。
好啦，好，我而家擘大隻腳啊，擘大隻腳先，好，唔該晒你。自己剛才嘅座位 O 唔 OK 啊？定定 OK 啊 OK 好。唔好阻住我哋記者嘅朋友工作嚇，麻煩晒大好，家。唔好阻住記者工作。OK 好，咁我都閂住呢個先。小心啲嚇，因為呢個係暗斜嘅斜路嚟嘅。暗斜係喎，即係斜斜地嘅。危險㗎嚇，慢慢行。好。我哋一定會等齊晒所有記者朋友入場咧，先至會等我睇睇先。我攞走個袋先。好，大家等我一陣，大家等我一陣啊。好啦，我見到洗手間條隊都已經冇人啦，係咪啊？咁我就希望大家翻去自己嘅座位度坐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擺一擺先。辛苦大家。好，testing 1 2 3 1 2 3好 testing 1 2 3。好，我睇下收得好冇先。舞台嘅前方或者係走廊嘅位置咧，都係一啲比較理想嘅位置嚟嘅。6000幾，咦都收到喎，好似好，暫時收到。喺現場嘅觀眾咧，盡快翻回自己嘅座位啦。啱啱去完 testing 好，咁我哋而家 pan 過後面睇下先啊。好。阻住我哋。testing 1 2 3。好，我影一影後面俾大家睇一睇先。好，哇！我哋睇睇而家呢個環境，就坐滿晒咧觀眾們啊！影一影 low 機先。咁啊嗱，阿 Steph 喺出面照顧自己啦。咁呢度就影個環境，大環境先。Hello， 哇！你哋頭位喎。哇！買咗幾耐？呢張飛機要爭取咗幾耐啊？好耐啦！好耐啊！哦，有咩感想啊？睇完即係最後一套劇，我覺得印象好，印象非常好。印象非常好。哦，希望有個美好嘅回憶係咪啊？當然係啦。哦，OK，係咪之前都經常嚟呢度睇戲？經常啊！OK，睇咗幾多年啊？幾廿年啊！幾廿年啦，都已經。哦，OK，好啊，好啊，唔該晒你，貴姓啊？金啊！姓金，全部姓金嘅，全部金啊！哇，金氏家族。OK，好，唔該晒啊！全部姓金嘅 ，OK， 好啊，唔該晒啊！好，咁啊嗱，咁啊呢度咧就要充滿晒觀眾咧喺呢度等候啊，即係呢個叫做關燈嘅儀式。Hello。好開心喎！睇完啦，大家睇完戲都好開心係嘛？哦，OK，全部都好開心嚇。係 Channel C 啊，係啊，係啊，你好，係啊，咁啊，而家就即係好多嘅觀眾喺度已經聚集住等候，即係都不願離開啊！大家咧都繼續咧就即係坐喺度，希望見證住啦，即係最尾嗰一刻啊，即係睇住啊李居明博士咧就關燈啊 ！Hello， 大家好，係啦。請大家而家好，開始啊！響自己嘅座位。安坐座位。朋友咧都已經揾到自己嘅有利位置啦，係咪？好。哇！咁啊，上面都好多電視台開始都影緊。今晚嘅儀式㗎啦。儀式準備中。Thank you。好，咁我哋而家睇住即係最尾呢個儀式，睇下啲人會唔會即係可能反而前方呢啲係睇唔到，坐最前嗰啲可能睇唔到，後啲可能睇到。好，咁啊，而家我哋就睇住台上面嘅情況先。好。好，佢應該冇咩㗎，應該冇咪兜。OK， 好，我都話冇咪兜啊，大家自己喺度收音啊。我就自己收音。哦，好，咁我哋都睇埋下低呢度咧，就有一班應該樂隊嘅朋友咧，就喺下低撳緊手機啦，已經，即係都完咗整個嘅即係劇目。咁而家大家喺嗰邊等緊。即係都整理緊啦，即係 last 嗰場。好。好，咦？我調整少少個水平先。好似又喐咗少少 ，OK。我都好想。
真係好想。好，我係未開始之前咧，係，我都覺得觀眾有多隻 Rocky。好，咁我哋又喺嗰邊啊，嗰邊啲行家又已經即係企晒喺度。哎呀，佢哋馬晒嘅位，我上唔到上面做採訪喎。好，唔緊要，我哋都可以喺即係佢未開始嘅時候，我哋就行過去嗰邊有睇。有冇興趣問房姐？我哋去行過後邊啊。好，我哋過少少睇下先。哇！咁啊，真係全場爆滿啊嚇！咁啊，咪有好多嘅觀眾們咧，都即係把握機會就喺度影相啊，留得多一陣就多一陣啊！咁因為嗰個小平你好其實都完咗啦已經。咁啊，好多嘅觀眾們咧，佢哋都即係不願離開住，暫時。睇清楚，不過人樣就冇，但係其實咁啊好多都係即係有朋友仔咧，咁啊都啲老友記多啊，都係啊。咁啊，江美儀、美雪姐姐就坐咗喺呢個位，咁啊預留咗位置俾佢哋應該。好，咁啊呢邊咧就睇下先。我唔知你係。好多即係市民們咧，都即係影相啊！咁啊，時間咧就係11:36啊！咁啊，頭先阿江美儀所講咧，就即係以前啦，其實呢度都有個超等位置嘅，咁啊，其實就喺上面個位，咁但係而家咧佢就即係叫封咗咁樣啊，咁啊而家上面咧就係一個數碼影院嚟嘅，咁啊遲啲咧呢個位置咧就即係會改造成教會啊，應該係啊，咁啊以我哋就資料所得，咁啊應該嚟緊咧就呢度會成為一個教堂教會嘅一個建築物咁樣，咁啊裏邊嘅即係有好多嘅燈啊，或者好有歷史嘅，譬如呢啲咁樣嘅牌啊咁樣，咁啊即係會點樣處理咧？會唔會即係都擺喺一啲嘅博物館嗰度做一啲嘅展覽咧？咁樣咁啊呢個都係即係要容後啊，即係睇下即係有關大會會點樣處理呢啲咁樣嘅咁有歷史價值嘅物品啊！咁啊，一陣間你都唔先翻出嚟就走。好，哇！咁啊好多朋友仔喺度就即係影張靚相留念先。12點就要關燈㗎啦，我哋就要見證。佢成日喺台上面唱㗎，係業餘，但係好專業嘅。今晚表演好正啊！哦，咁啊有啲咩表示咧，就即係今晚個表演好正啊嚇！咁啊，今晚嗰個即係曲目咧係叫小平你好咁樣嘅，應該係啊。睇下睇先，好，咁啊非常之感激，就要到嘅喎，啊，你咪出面嘅咩？未熄燈啊 OK，嗱，咁你自己睇時間啊嘛嚇。OK，咁啊點啊？頭先拍到啲咩嘢喺度出面？冇乜特別啊，都係啲人喺度等緊熄燈嗰一刻嘅 moment 咯，都係冇乜特別，所以我哋入翻嚟先。OK， 咁啊，都係話熄燈咁我差唔多之後先再出去影。好，咁啊呢度都可以影下相啊，如果有需要啊，咁啊即係睇下會唔會都我哋出下即時 post 咁樣可以。咁啊呢度即係其實即係劇目完咗，好多嘅觀眾佢哋都即係依依不捨啊，暫時即係希望都陪到最後一刻啊，可以。咁而家
都係個空檔時間，咁啊應該都係俾一啲嘅觀眾們咧去做一啲即係打卡影相。咁啊有啲係比較後方啲嘅朋友。咁啊，落咗閘之後咧，咁就將會熄燈嘅。係啊，我哋將會熄燈係冇錯，將會熄燈。嚟睇下有冇即係趁佢未生，我哋睇下仲有冇其他嘅朋友仔去即係訪問下咁樣。雙方戲院最好好似。你好啊，你好，你好，介唔介意講幾句啊？介唔介意啊？好，感謝你，感謝你。點稱呼你啊？姓陳嘅。陳生，你好啊，陳生。我見到你好後生喎。係咪後生嘅？係啊，有啲咩？你今日嚟睇呢套劇？係咪啊？係啊。哦，呢個係咪小平你好啊？係啊。哦，點啊？你睇完有咩感覺？我覺得係真係好好睇嘅，即係佢係保留咗粵劇嘅傳統之外，其實佢就好大膽嘅創新啦，同埋係即係令到我哋後生去認識好多中國嘅歷史嘅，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傳承方法，同埋教育我哋國民教育嘅一個好好嘅橋梁嚟嘅。所以仲有國民教育添嘅。欣賞李居明大師呢個創作，同埋咁多位演員同埋幕後工作人員嘅努力，去令到我哋可以欣賞到咁好嘅睇嘅表演，真係好多謝嘅。即係我唔淨止睇咗呢一晚啦，但係我覺得呢一晚係特別好睇嘅。哦，你之前都睇過幾次？唔係即係睇其他劇啦，前幾日。哦，睇完其他劇啊！哦，即係突然間就好短時間睇咗好多，係咪啊？係咪睇好多？唔係，我不嬲都係睇開大戲同埋學大戲嘅，但係只有你學嘅本身係學大戲嘅人嘅學生咁樣。係。哦 ，OK， 咁啊，喂，咁但係呢度已經就今晚最後咁樣有啲咩嘅？好唔捨得。係因為其實就我好細個，我幼稚園喺對面嗰度讀明慧幼稚園，就嗰度即係成日喺附近，同埋我就住附近。咁其實我細個咧就係成日經過嘅新光戲院就見到好多海報，就覺得好吸引，其實好想睇。咁就係，但係屋企人就唔特別中意睇粵劇，就唔同我睇啦。咁我而家大個咗就可以自己睇。咁而家但係就好快又冇得睇啦，其實即係有啲可惜，同埋我最有印象係我細個幼稚園畢業禮係喺度表演嘅。哦，係啊，幼稚園喺度表演。係啊，畢業禮，即係個畢業禮就喺呢度搞埋咁樣嘅。哇，咁即係對你好有記憶、好有回憶嘅一個地方嚟喎呢度。係啊，所以其實有好多人問我，即係我好後生，但係點解會對新光戲院咁有感情、咁有回憶？其實就係好難講，但係其實好似講出嚟好小事，但係其實你係好記得、好有感觸咯。其實係 OK， 咁啊而家即係你又本身學戲啦咁樣，咁如果冇咗呢個地方咁樣，你好似有冇啲咩嘅？即係有冇話去之後去其他地方會有啲表演咁樣嘅？會唔會㗎？你哋即係譬如去西九嗰邊係咪有戲曲中心係咪都會喺嗰邊咁樣？都係嘅，我覺得即係新光戲院其實係一個地方嚟嘅啫，最重要係新光嘅精神繼續延續落去。各位記者朋友，大家已經準備就緒啦，因為儀式咧好，儀式差唔多 ，OK， 好，我翻返去先。稍後再演。好，稍後上演。稍後上演咋 ？OK。哎呀，咁啊，大家都抱腹大笑一下。出嚟講句原來稍後上演，唔好意思啊，大哥，我擺翻部機啫。感謝你啊，唔該晒，感謝。準備熄燈儀式，超心睇先。咁我哋都稍後擺翻好先。咁啊，頭先各位唔好睇咁年輕咁啊，都原來係學戲之人。好 testing 1 2 3 1 2 3 OK。好，咁啊前面，咁啊而家我哋把握機會睇下可唔可以問下前面啲師傅先。師傅你好，可唔可以講幾句啊？有冇啲嘢講下咁樣啊？阿叔父講兩句，講
講兩句有冇啲咩感想感覺咁樣啊，叔父？喂，等陣先。講下。你梗係樓上嗰啲先至係。咁你係咪呢度即係玩曲玩咗好耐啊？都玩咗40年啦。40年啦，係咪即係集中都喺呢個新光戲院嗰度玩嘅？唔係，新光戲院係其中一個，不過新光戲院咧係呢一行嘅基地，係粵劇嘅基地。咁所以咧，今日咧其實好心噏嘅。今日我哋係好心噏嘅，咁所以咧雖然你見我哋好似嘻嘻哈哈咁樣，其實我哋就苦中作樂嘅啫。苦中作樂咁樣 ，OK， 咁樣。講俾你聽，仲有一樣嘢，我第一次做粵劇咧，第一次喺新光做粵劇咧，係個折子戲嚟嘅。折子戲係一個叫打面光嘅一個折子戲。咁係業餘嘅。咁到今日係最後一台，我嚟講咧都係一個紀錄啊。係，由佢第一次做粵劇，我最後一台。都係喺呢度。哇，好有咁1978年。1978年就第一次做8月就第一次做粵劇，咁啊做到而家就最後一場啦。係啦，因為我點知第一次做咧，係當年嘅職工話俾我哋呢度係第一次做大戲㗎。所以先知道係邊套戲啊？叫做打面光折子戲嚟。打面光折子戲嚟㗎。一個喜劇嚟。OK， 哇！咁啊真係有啲心急喎，真係而家咁樣係咪啊？咁啊點解嚟緊會唔會去其他地方都會即係繼續玩下音樂咁樣咧？咁因為以呢行為職業，係揾食嘅啫。我度都要去㗎啦。都要去㗎，即係其他地方都照去啦。咁呢度有冇話有好多嘅回憶，有冇話好難忘咁樣㗎？係粵劇觀眾嘅特有嘅一種情感咯。係啊。係咪嚟親都係啲熟客多，即係會多數都見慣見熟咁樣，都會唔會咁樣咧？有興趣呢行，有興趣睇戲嘅，有興趣聽曲嘅人。OK， 都好觀眾，都好熟悉㗎係咪啊？大家會唔會啊？熟口熟面嘅。OK， 喂，咁我好奇想問下，而家下邊呢個係玩音樂嘅係咪啊？呢班係樂隊嘅成員嚟嘅。樂隊成員嚟嘅，咁你本身你嘅崗位係玩咩樂器咧？我係玩吹色士風。粵劇有色士風嘅咩？係啊，洋為中用啊嘛。洋嘅嘢即係喺西洋嘢，中國傳統嘢。用。咁即係都有一啲嘅，即係譬如有啲色士風嘅元素可以擺到去裏邊嘅喎，係咪啊？其實有隻色士風咧係喺40-50年前，唔止啦，而家起碼70-80年前。70-80年前已經係將佢引入喺粵劇。新光戲我其實都見到咧，李居明博士佢啲曲咧，其實都幾西化喎，係咪啊？咁即係都會用到你哋多，係咪啊？戲院大舞台，新光戲院嘅大劇場 K 熄燈拉閘儀式現在正式開始。而家我哋首先咧就會恭請咧幾位嘅主禮嘉賓咧正式就係登台亮相先嘅。首先就係新光戲院大劇場嘅主席李居明大師。跟住就係百和會館主席，兼係今晚嘅小平你好粵劇文武生龍冠天先生旭哥。跟住再恭請呢就係周立電影公司香港知名嘅資深發行人黎兆拼女士黎姑娘。而最後呢，就係恭請香港嘅演藝界代表資深嘅著名藝人薛家燕小姐，家燕姐，多謝晒咁多位主禮嘉賓，我哋咪影張相先係咪？哇！呢個歷史時刻啦，我哋在場各位嘅朋友，除咗記者朋友之外咧，大家都可以高舉你哋嘅手機咧，係影一張真係世紀合照。好，我哋工作人員可唔可以俾多個咪我哋啊？好，唔該晒，唔該晒。慢慢由右至左，好嘛？唔該。好，慢慢由右至望向左啊！慢慢由右望向左啊！咁多位唔該晒。
時刻呢，首先我哋就係敦請百和會館主席龍冠天先生首先為我哋發言，好唔好啊？有請旭哥，多謝晒。多謝各位。今晚係我人生裏邊最值得我紀念嘅一日，多謝大師，多謝各位。新光戲院實在回顧住我成長，我嘅粵劇生涯就係由新光戲院開始。好多謝新光戲院嘅成立，令到粵劇可以承傳至今多年嚟。我要多謝李居明大師，佢創造好多名劇，令我哋同唔同嘅演員可以合作，成為好朋友。同埋佢對粵劇界嘅愛護，我代表業界衷心感謝。今日2025年3月3日係新光戲院最後一日，多謝佢邀請我哋粵劇界演出最後一場喺呢一度嘅小平李浩，所以我用鄧小平呢個裝束同大家見面。最後一句説話，新光戲院不變還須變，心中永難忘。多謝。多謝晒旭哥，多謝晒。跟住我哋敦請黎姑娘為我哋發言。大家好，係今日呢個日子能夠上台同大家見面同埋傾偈，真係咁講。喺度我可咧爆少少李居明嘅地方，我就直接叫佢李居明，因為我識咗佢40幾年，佢細個我就睇住佢。我哋25歲啊！咁大家一齊好開心，一齊工作，但係而家今日見到佢，哇！呢個輝煌成立好好，咁將所有樂界嘅嘢咧包起一齊，可以前程係粵劇嘅。但係而家咧，我已經因為佢引入咗嚟做粵劇之後，我已經學識睇咗，我亦都愛上咗愛上咗粵劇。咁但係而家即係新光佢離開啦，咁一定要有時間寫佢哋。咁佢咧就已經安排咗好多喺第二個劇場嗰度繼續係演出嘅。咁我哋大家都繼續有氣氛㗎。咁有一樣嘢咧，我覺得李居明咧，佢係好嘅。佢一入嗰時就係電影界嗰度嘅，即係周立啦，同埋喺新藝城啦，佢好中意拍電影幕嘅。咁但係佢做咗粵劇之後咧，佢亦都不忘電影。佢直頭晚佢有個懷念一個演藝場，咁佢琴日亦都做翻，所以以後咧佢都係兩棲不離㗎啦繼續為樂界落嚟你個兩棲講清楚啲啊！嗰個妻字好敏感。但係其實唔知兩棲，我係唔知三棲四棲，因為我而家仲係要幫人哋批八字體風水，咁所以又要做粵劇又拍電影咧，基本上係三棲。咁又開有小三添啊，三棲。仲有好多你上好多啲課堂咧。冇錯，黎姑娘咧係我老師，係我舊老闆，係我成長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咁我嘅電影咧係一路落嚟喺新光咧都全為周立幫我發行。咁所以黎姑娘我一定要請佢嚟。咁其實喺台上邊，即係旭哥同埋黎姑娘，當然仲有未發現嘅家燕姐，都係大家所喜歡而係影響咗你哋好多嘅一個香港嘅名人。今日我哋好榮幸能夠請到佢哋幾位嚟。多謝黎姑娘，俾掌聲黎姑娘。多謝黎姑娘爆咗咁多睇住我成長嘅秘密啊！好，跟住我哋敦請就係家燕姐為我哋發言，多謝晒家燕姐。多謝，旭哥、李大師、黎姑娘，各位在座嘅朋友，你哋好。我諗大家今日咧，同我一樣，係有一個好唔捨得嘅心情嚟參加呢個聚會，
因為我見到在座有好多都係認識嘅朋友，同我一齊成長。我今日特別要講嘅咧就係，頭先我見到大師嘅時候咧，我真係有好唔捨得嘅心情。大師都見到我眼紅紅，佢有眼紅紅，因為大家都知道咧，呢幾多年嚟啊，大師佢係出盡全力，出錢又出力，去營運呢個新光戲院，令到我哋粵劇界、演藝界或者啲將來嘅新人咧，有好多演出嘅機會，令到我哋大眾會認識到而家所謂嘅先進嘅藝術，呢個令我真係好難忘。俾啲掌聲嘅大師先。家姐過上。我有一樣嘢要多謝大師嘅就係，大家都知道我有個叫家燕媽媽藝術中心，我每年咧都有個大匯演嘅，但唔係牟利嘅，咁要付出好多嘅。我同大師講咧，佢分文不收，佢家燕姐，你要咩期，你快啲話俾我聽，我盡量度俾你。有時排練幾日，佢都全力去支持我，就係因為希望我能夠薪火相傳，去延續我哋下一代嘅新人，俾佢哋一個好嘅機會，有好嘅演出。呢幾年嚟，我啲學生有好多都出盡，而且咧係得到一啲好嘅聲譽、好嘅獎項。呢樣嘢我係銘感於心，再次要多謝大師你，多謝，真係嘅，而且好難得咧，有個好嘅地方俾我哋大家聚埋一齊，睇戲啦，研究藝術啦，見面啦咁啦，所以今日咧，我真係懷住好唔捨得嘅心情，唔知幾時我哋可以仲有咁嘅機會咧？好快，冇錯，希望大師你繼續發揚你嘅愛心，盡快揾到好嘅地方，俾我哋一齊聚集嚟演出，好唔好？大師，多謝你，我喺度咧祝大師心想事成，身體健康 ，OK， 福有攸歸。多謝大家，祝大家身體健康多謝你哋。多謝晒家燕姐，感謝家燕姐去到呢個時間咧，我哋敦請李居明大師為大家致閉幕詞。祝江黎姑娘，家燕姐，首先要多謝3位嘅蒞臨，我好有面子，亦係非常之感動。其實喺呢段時間咧，旭哥都知啦，即係我哋一演戲，差唔多閉幕都好多嘢講晒，其實都唔知講乜嘢，所以本來我諗住決定唔講，就講5個字嘅啫，就叫盡在不言中。咁但係佢哋話咁樣唔可以表示到新光喺過去52年為我哋香港人所創造嘅所有嘢。52年前，當新光啱啱落成嘅時候，就係佢開幕嘅時候，我以一個17歲嘅小朋友坐咗喺嗰行中間嗰個位，睇出土文物嗰套電影。我點都諗唔到喺52年後，我會企喺個舞台上，係為呢間戲院做一個閉幕禮，係睇住佢生，睇住佢走。到底新光到底同我有乜嘢嘅直意見呢？點解我會咁樣？我講俾大家聽個秘密，點解喺過去12年裏邊，我會擺咁多心機落去做粵劇歌？我從來冇同你講過，係因為一位老倌喺我面前喊，佢話我哋上台演出嘅時候，俾咗心機點演都好，因為係演以前50、60年代大家耳熟能詳嘅戲舞，睇到啲觀眾喺度傾偈同埋行嚟行去。覺得好難。點解我哋香港嘅粵劇去到
佢哋已經睇到劇目熟晒，佢哋已經睇咗好多次，所以佢哋都嚟參與一個好似街坊福利會嘅活動，甚至只係傾下大家陣時買咩餸，係喺度喐嚟喐去，而且好多都係長者，佢講到喊。咁當時我係已經接近60歲，我已經係半退休，喺風水命理我做咗40年家姐。咁所以我已經諗住退休，我係1982年已經開始參與風水命理。咁所以我就當時我話好啦，不如我寫一個折子戲俾你。當時有個歡樂滿東華，佢話我寫一套折子戲俾你，歡樂滿東華做，而且我係捐錢俾歡樂滿東華。咁開始一動咗筆，寫咗第一套嘅少少嘅折子戲嘅，之後就開始咗冇停過，就一路寫由一個折子戲到寫一段戲，而且喺新光咧做咗3個短嘅折子戲，然後就開始寫《跌位情僧》。咁然後《跌位情僧》受歡迎咧，就好大嘅光榮嘅原因就因為當時京劇都改編《跌位情僧》。係呢個香港嘅粵劇能夠改編成京劇咧，呢個唔係第一套，都應該係頭嗰幾套，得到好大嘅迴響，甚至喺人民大會堂嗰度開記者招待會，喺梅蘭芳劇院嗰度演出，梅葆玖親自嚟睇，佢話我通常睇戲睇一陣，但係呢套戲我睇晒。後來旭哥做喺香港做錢塘金墳嘅時候，我帶咗梅花獎嘅主席常長平先生嚟到現場睇戲，佢睇晒，睇完咗之後，佢話：你呢個男主角可唔可以做京劇啊？佢話我係由1959年到而家係從來冇睇過一套戲係由頭睇到尾。佢通常係應酬式第一陣就起身，點解？佢話全部啲戲都係舊戲，但係你呢套戲我係由頭睇到尾，而且你個男主角非常之出色。嗰陣時佢睇中你，叫你做京劇啊！但係咁，但係我哋粵劇佢同京劇比拼一啲都唔輸蝕咧。你今晚嗰個鄧小平嚇死佢哋啦，係咪先？根本大陸都唔敢做呢套戲，係咪啊？應該鄧小平翻大陸做啊嘛，係咪先？大家同唔同意啊？咁嗌新光當時要係完結嘅時候咧，要做紫釵記，放電影俾大家，大家在場好多觀眾寫得新光喊。咁我喺嗰邊就正式簽約。我點解會簽到約咧？因為新光係一個蝕本生意，所以我先簽到約，家姐。因為香港如果有錢賺嘅地方咧，就個個湧晒去。係啊，所以冇人夠膽佔新光嘅原因就因為嗰個蝕本生意。咁但係佢都唔打算租俾你啦，佢打算改做商場啦。咁講少爆少內幕俾大家聽，就係我寫咗封信俾業主，真係嗰封信聲淚俱下，即係講我話，如果我能夠接受新光，我希望能夠香港嘅粵劇同業員、粵劇嘅同業員係能夠佢哋豐足，同埋佢哋再做戲嘅時候係全場觀眾係靜住嚟睇嘅。12年後今晚我睇小平地步，全場觀眾冇人行嚟行去，冇人閒談，冇人喐過，集中精神去睇一套香港嘅粵劇作品，嗰種認真同埋嗰種重視粵劇藝人嗰種情懷，係完全推翻晒以前嗰個喊嘅老倌所講嘅嘢。我事後都揾呢個老倌做咗幾套戲，佢都係非常之成功。所以呢個12年咧，家姐其實係改寫咗好多嘅嘢。但係呢12年嚟，你都知道，我今晚先講啊，家姐，我睡咗你幾次演粵劇，你要退咗。家姐咧，唔係因為我忙啊，做粵劇咧，你要真係要多時間去彩排，要認真去做嘅，我唔可以敷衍去做嘅。我咧就冇，我打算嗰場嘅十字舞揾你上去跳嘅。家兄就熟走浮走慣啫嘛，我梗係會為你度身訂做啦，係咪啊？咁啊戲裏邊分鐘你演嗰場叫薛家燕，係出嚟跳十字步啫嘛。喺粵劇特朗普遲啲可能會揾你上去演最尾嗰場㗎。係啊，你而家推我啫，到時唔推得啊。咁
所以其實旭哥其實當時咧係因為咁嘅背景而入到今日嘅，但係今日嘅主角唔係李居明，今日嘅主角係新光戲院。所以我哋好多謝新光喺52年裏邊佢為粵劇所做嘅嘢咧，亦係多謝香港好多粵劇界嘅人士咧，佢哋都曾經為新光咧係做過好多次嘅差唔多續到約又續翻，甚至籌款，咁都好多粵劇界嘅紅伶咧係曾經為新光咧付出咗佢哋好多嘅熱情，喺呢度我都有片多謝嘅。只不過喺12年裏邊咧，我哋37套戲裏邊咧，旭哥都幫我演咗10幾套嘅，的確係套都係新劇，而且觀眾有戲追嘅。咁呢個先至能夠使到個粵劇咧，大家覺得睇落去有味道，同埋有得追。如果套戲又熟口熟面嘅，我最多咪睇2次，我唔會睇第3次。但係我嘅戲咧，就係有幾個原則。第一個原則就係以前有人寫過，我盡量唔寫。佢哋以前寫個曲嘅寫法，我盡量唔跟。個原因就係佢哋已經寫得好好啦，我唔需要再更好。但係我試下行其他嘅路。但係我遇到個人，嗰位就係龍冠天先生，佢可以演到毛澤東，佢可以演到鄧小平，佢可以演到特朗普，佢遲啲可以演到呢個Elon Musk，跟住佢演埋呢個澤連斯基，仲要演埋阿梁朝偉嗰套《色戒》，佢講㗎咋？我都話揾阿陳奕迅做阿湯唯個角色，睇下你兩個喺床上戲點樣用粵劇唱出嚟都好。但係真係我喺過去嘅歷史裏邊咧，容許我講多少少咧。其實我就覺得自己似郭靖嘅。點解？我出路遇貴人，我遇親嗰啲都係香港娛樂圈嘅高手，一個高手企喺我側邊，黎姑娘。大家知唔知黎姑娘？差唔多你哋而家只要你入去睇西片，都同佢有關嘅。佢係直情係香港嘅西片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人物。咁喺香港嘅電影節裏邊都曾經頒咗一個係最巴閉嘅獎俾你，就係咩獎啊？就係一個終生嘅成就獎。所以俾掌聲我哋黎姑娘。黎姑娘好嘢。所以大家睇西片，你差唔多甩唔到黎姑娘㗎啦。我係1979年到82年嘅時間，係一個25歲嘅青年人，係跟阿黎姑娘。咁佢俾到我一樣嘢就係、做人係奮鬥不息。佢教咗我一樣嘢，就係、只要你揾到一個目標，你係一定闖出去，唔怕所有嘅嘢，然後去敲門嘅。佢最影響我嘅地方就係敲門。無論邊個，總之佢覺得嗰樣嘢係啱嘅咧，佢係夠膽去敲，佢唔會覺得氣餒，唔怕醜，一定去。所以佢嗰種勇往直前嘅精神咧，係令我嘅下半生影響好大。家燕姐咧，我同佢相處咗一段時間咧，家燕姐俾我感覺咧，係永遠都係咁年青，同埋永遠都係咁有活力嘅。哇！所以我同佢合作嘅時間咧，我好開心，因為我同家燕姐合作嘅時候咧，我感覺到我自己咧，起碼都少咗30歲，後生30。因為我約咗阿家燕姐，我話仲要同你做多30年節目，做12生肖，同埋同你合作，起碼我哋都百零歲先至即係仲要唱粵曲㗎喎。好啊！我要多謝大師，因為佢好多時咧都好關心我，指點迷津。咁啊，即係佢每一次提我嘢咧，我都聽嘅。所以點解話樣樣都順利，同埋越嚟越靚，都係呢個原因。家燕姐真係越嚟越靚。咁點解我要睇個手機咧？我要知道時間。你知我哋風水佬算命要睇時間。咁我哋一定要要係過咗12點，又唔可以踏正，踏正就衝嘅。咁而家已經咧係過咗12點鐘，係9分。咁所以咧係適當嘅時間咧，係可以做我哋今日最重要做嘅嘢。其實所有記者最想影嗰張相，就係我哋4位一齊，係為新光做一個圓滿嘅一個儀式，就係我哋去推動手上邊嘅一樣嘢，又使到新光咧出邊嘅招牌就會熄燈啦，去完成嘅歷史使命啊嘛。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閘咧，出邊嘅大陸嘅閘咧係徐徐落下啦，關門啦。
咁而裏邊嘅大堂圓形嘅波波嘅燈咧，亦係會熄滅啦。咁呢個熄滅就係代表新光正式完成咗佢52年嘅歷史使命。喺大家嘅見證之外咧，今晚網站係直播而家嘅活動嘅，所以喺網站裏邊咧係有直播今晚嘅活動。所以香港好多有心人咧都喺屋企係睇住而家我哋呢個畫面嘅。咁我講到呢度咧，係最後再講一句，就係話新光呢個硬件，儘管係冇咗，大概12年新光所做嘅嘢咧，佢個軟件係依然存在。等於我應承阿旭哥咧話要做粵劇嗰套乜鬼啊？佢哋中意睇嗰套粵劇色戒嘅陰功。真嘅？李居明同官宣邵家燕同埋小慶主持新光戲院熄燈儀式。劇界我真係揾唔到邊個咧係啱做嗰個角色。當你揾到你話俾我聽，我即刻交劇本俾你，好唔好啊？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歷史時刻咧，咁我哋咧就係新光戲院進行呢個活動。咁熄咗燈之後，頭先我講到就係話新光係一個硬件，儘管佢冇，但係佢嘅軟件就係過去12年裏邊。我哋37度嘅戲寶，另外我哋就係新光嘅精神係永遠存在，所以不但止喺出邊嘅戲院，我哋可以繼續去上演我哋嘅粵劇，亦喺未來嘅日子裏邊，我希望能夠有好多新嘅形式嘅文化演出，係能夠繼續延續新光嘅精神。大概好快嘅將來啦，我相信我就可以為大家公佈。但係而家好多嘢都未承認，都未知，咁所以但係只要有一股熱情，只要大家繼續支持新光嘅精神、新光嘅文化精神，一定可以繼續喺香港其他地方係開花結果嘅。多謝大家。多謝晒李居明大師，多謝晒台上咁多位嘅主禮嘉賓。喺未正式開始呢個儀式之前呢，我想告訴大家一件事㗎。相信呢，每一位進場嘅觀眾啊、嘉賓、記者朋友呢，一定會見過一句呢，就係家言雋語，就係造就興隆而不居。呢句説話正正呢，就係李居明大師呢，係自己親筆提俾自己嘅座右銘。喺過去嗰12年呢，佢對於粵劇界也好，對於新光戲院也好，佢都係默默耕耘，係從未係領取任何功名。但係我相信在場每一位嘅嘉賓、每一位嘅見證人都會覺得掌聲係應該屬於李居明大師嘅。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有觀眾就有文化同埋有激情，可以睇得更多劇本。多謝大家。好，多謝晒。而家我就會係恭請咧每一位嘅主禮嘉賓咧嚟到我哋台邊嘅左手邊，就係登上我哋嘅主禮台。請介紹啫，我哋喺邊，李居明大師。阿旭哥，我哋喺呢邊咧，係啊，因為佢有梯級。好啦，咁陣間大家咧，各位全場嘅觀眾當然咧就要幫下手做倒數嘞喎。倒數，咁然後咧我哋就會係正式為新光進行呢個歷史性嘅時刻嘅。冇錯啦，繼續。係啦，好，我哋企好個位先嚇。係啦，嗱，而家我哋懇請在場各位見證，同我哋一齊為新光倒數，我哋由10開始，好唔好啊？好。好，我哋影張相先嚇。好。準備。影張相先嚇。擺住影張相先係冇錯。我哋係啦，擺住喺我哋嗰個嘅儀式嘅台上面。3。係。好。好，我哋一齊倒數，好唔好啊？由10開始。哦，好，影嘅相先好。好，望下左邊呢邊啦。左邊嗰度。係左邊呢邊，係咁多位。唔該晒。唔該晒。好，係咪前方左右嘅記者朋友都已經準備差唔多啦？係咪？OK， 多謝晒咁多位嘅記者朋友，我哋而家
現場所有嘅朋友，無論喺外地嘅劇場內同埋外咧，其實都可以一齊倒數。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後邊嘅熒光幕，就係而家新光戲院咧外面嘅情況。其實我哋係可以一齊倒數噶啦。由而家開始，我哋由10開始，好冇？好。10、9、8、7、6、5、4、3、2、1。朝住一個方向啊，我哋影住，好冇陣機先，同埋大家都目睹啊，就李居明就連同幾位嘅嘉賓啦，咁樣就即係進行咗呢個關燈咁啊拉閘儀式咁樣，咁啊大家睇完呢個儀式之後咧就都離去啦嚇。好，非常之感謝大家收睇 Channel C 嘅直播啦。完，冇錯。好，咁啊散場了，咁我哋而家去睇翻嗰邊嘅情況先，睇下可唔可以。好。咁啊有啲朋友就因為太多人啦，咁啊而家都係大家得一個都有兩邊出得嘅其實啊，咁但係大家就喺嗰個嘅出入口就集中喺呢邊嘅出入口就離開啊。好，哎呀，開個大燈。好啦，咁我慢慢就即係行上去睇下啦。咦？大家喺個台上面影喎，咁我都想上去上面即係睇下。好，咁啊上翻頭先嗰個舞台位，咁啊睇下。光榮，光榮。哦，咁呢個台個 POV。我今日
哋落翻去，冇問題冇問題。好，我哋慢慢落翻去下低先。咁我哋都等候啲人去，即係散一散先啦，咁樣。喂，有個後生仔。喂，要唔要講下做個訪問得唔得啊？好啊。哎呀，見到都有個後生仔喺度啊，係咪？係小朋友。帶個小朋友，你好啊，點稱呼你啊？Queen。係啊。哦，你好啊，咁啊今日都特登第一次過嚟定係點啊？唔係啊，我哋之前睇過《奪海情真》同埋嗰個《毛澤東》。哦，都係睇咗兩套咁樣嘅，咁啊今日都特登就捧場嘅。最後一次係啊。哦 ，OK，咁啊，即係有冇啲咩感想啊？即係完咗即係整個嘅即係拜佛儀式，咁啊關燈儀式完咗，有啲咩感想？又少一個睇呢啲粵劇嘅地方，呢啲咁新式嘅粵劇比較少啲啦。係。哦，你頭先睇嗰套都算好新式嘅。都算新式㗎啦，因為我哋睇過阮兆輝啦，佢嗰啲係有啲唔同咯，即係傳統啲嗰啲。傳統啲。呢啲有啲搞笑啲嘅成分，你都睇到佢啲都係有啲搞笑啊，係啊，有啲時事啊嗰啲咁樣樣。哦 ，OK，咁樣小朋友你睇完有啲咩嘅感想咧？我覺得呢個真係我哋雖然少咗呢個地方，但係我哋如果可以繼續睇就好啦。哦 ，OK， 即係都希望有之後再有機會睇啦，再繼續睇下咁樣。講移師去西九嗰邊睇啦，因為戲曲中心。戲曲中心嗰度啦。即係之後都可能繼續有個興趣，之後就可以繼續睇。啲劇都比較又裝鞋並重啦，可以話係咯，雅俗共賞咁樣，係咪都可以？係咯，即係好似師傅咁講，即係唔係我睇完就覺得都係嗰啲嘢啊，咁你有啲新鮮嘅體會咯，我覺得。好，咁感謝兩位，你係點稱呼啊？黃太。黃太係咪咁啊？朋友。Queen 係。咁啊，其實你係咪都住附近定係點樣咧？都唔係㗎，係啊。特登過嚟。講到佢係啊，都係喺呢度。OK，好，繼續啊！咁啊，唔該曬兩位，感謝你，唔該曬，好，唔該曬啊！咁啊，黃太 Queen。咁啊，都有啲新一代、年青一代嘅朋友咧，會過嚟即係睇下、觀賞下呢啲嘅劇目啊。好嗱，咁我都咁啊，影下相，留下念先。好啦，我哋下次去新光睇粵劇就好。好咁啊！出呢個係咩嚟㗎？出咩㗎？呢個係新聞咧。多謝啊！呢個咁靚，寫住劇迷女士，好劇迷譚女士。哦，譚女士啊，劇迷。劇迷譚女士，係啦。小問題問下可以。好。講幾句，講下啊嘛，即係我直播中嘅，即係講下咁樣嗰個即係感想咁樣啊。譚女士。好遺憾咯，呢個你。我遺憾啊，個感覺係遺憾。應該長期做㗎。O K。係咪？係咁樣，咁啊係咪都即係支持咗新光好耐好多年？係啊。O K，咁啊有冇話即係好難忘有啲咩難忘嘅經歷啊喺度？冇啊。冇難忘。冇得難忘，因為你每次嚟都好開心㗎。係。睇完就好似好唔捨得㗎。係有冇？O K，有冇好經常過嚟睇？有冇話每個月嚟睇定係點樣㗎？唔係每個月睇。係。有時間咪睇啦，啱時間睇，啱時間咧嚟睇嘅。哦，OK，咁樣，咁啊，即係
會唔會過去西九嗰邊睇啊？如果嚟緊都會。但西九啲交通唔係咁便，真係唔好便。西九應該好嘅。係，咁啊，你會唔會即係都同意啊？家燕姐講即係譬如李居明會唔會即係嚟緊希望佢即係開個新竇咁樣就可以招呼下大家？繼續粵劇好咧。都係繼續希望可以 OK。咁啊，其實如果你頭先有睇劇㗎嘛，都係嘛？係咁啊，我聽到阿李居明佢嘅劇都其實都幾新穎咁樣，係咪啊？即係同埋好創新，我覺得。即係跳出個框框，粵劇嘅框框，唔係成日睇《六月雪》啦、《帝女花》啊諸如此類嘛，幾好睇。OK， 咁樣，好，感謝晒，唔該晒阿譚女士啊嘛，係咪啊 ？OK， 好，唔該晒，好，感謝，好，咁啊，應該就即係差不多啦嚇，咁啊，應該散得都散，留得喺度就應該係記者多㗎啦，係咪咧？好，應該係。好唔好意思啊，各位，唔該晒。你咩事啊？哦，呢個係影。哦，傳媒嚟嘅 ，media 嚟嘅。哦，即係記者影翻記者，記者影翻記者。好，喂嗱，咁我執翻啲嘢，我睇下行翻去出面睇下，即係條街嘅情況先。好啦，果然真好。係啊，多謝支持，多謝支持。係啊，咁啊，我哋人丁單薄，一條友做晒其他嗰啲，好感謝你。你咩媒體？文化姐。文化姐，哦 ，OK， 感謝你啊，感謝你，多謝你讓個位俾我。好，咁我哋慢慢出翻去出邊啦。大家互相幫助。好，咁啊，喂。點解出面散晒啦？係啊，哎呀，咁你出去影下，仲有啲咩鬧到啲？嚇，未走晒嘅 ，OK， 咁我哋即係出去影埋啦。咁呢度而家剩翻都係記者多嘅啫。好啊，我哋可惜啊，今日都係入唔到後台啊，咁啊俾人趕翻出嚟。好，呢個係咩秘道咧？睇下先。哦，呢度係等咩啊？係咪等牛華嗰啲位啊？呢個係點樣啊？等阿小平。等小平啊？哦，小平會呢度出嚟嘅。係咪啊？就係幾點出啊？就嚟啦 ！Coming soon。Coming soon 啊！哇！果然真係即係做過呢個特朗粵劇特朗普嚇。喐哥，OK， 即係睇完即係粵劇特朗普啲英語都係零舍烏統啊！真係。小平，係小平哥，小平哥 fans，OK， 哇！你撐咗話咗利是封俾佢係嘛？好開心喎！哇，幾開心啊！哎呀，咁樣。咁啊，小平哥有冇話即係嚟緊有啲咩地方可以再接觸佢啊？係咪有呢啲？九西9號係咪啊？西9號係西九。嗱，呢個8幅送俾佢嘅。好，咁啊，希望盡快等到偶像出嚟啊！希望盡快等到偶像啊！咁啊，3號到9號。3月9號。哦，3月9號。14號。就係做個宣傳啦，即刻。呢個後台嘅朋友係咪啊？跟住好多嘅。呢啲係咪後台嘅？呢啲係後台樂隊朋友啊 ？fans，OK， 咁啊，而家都係等緊小平哥出嚟啊！我哋等緊小平哥。等緊小平哥，好。但係我哋唔係淨係睇小平哥，小平哥做乜我哋都睇。喐哥係啊，喐哥係啊，喐哥咁啊，喐哥知道。好，你就話，即係人哋係。追 Mirror 有啲咁樣嘅反應，原來即係阿喐哥啊都有啲咁嘅反應，係咪啊？即係唔單止 Mirror， 即係唔單止 Mirror， 即係都有。哇！後面啦，嚟啊！出嚟啊！喐哥喺度啊！喐哥，睇下交利是啊！交利是儀式。喐哥。我一定知道㗎嘛。幾好反應啊，係咪啊？幾好反應，好影下先。哇！上一次啊，喐哥。邊個㗎？
睇住小心。係啦，哇！fans 好熱情啊！恭喜啊！都多謝各位。今日係咩感覺啊？今日做完之後，做完咧就我哋係有好嘅信心，一定有光明嘅前路，就係咁啦。嗰啲唔捨得啦，梗有嘅，所以剛才我喺舞台上講，不別還須別，心中都永記，就係咁。跟住之前你話會在西九睇你表演嘅。好啊，6月5號到8號，仲有粵劇特朗普。跟住繼續嚟㗎 ，OK， 多謝。即係粵劇特朗普繼續有得睇嘅。係冇錯，咁啊，其實佢有啲咩改變咧？個劇本就唔同咗㗎啦。仲會有啲唔同嘅特別版啊？點啊？不斷咁改嘅。不斷改嘅。係啦，冇錯。即係都跟翻時事係咪最新嘅情況？對。咁啊，到時咧，你睇下呢幾個月發生咗咩事咧，就會出現㗎啦。有趣喎！好，多謝晒咁多位啊！多謝。哇，幾開心啊！咁啊，哇，攞 fans 攞簽名，哇！攞簽名啊！嗱，好瘋狂 fans 攞簽名。好，哇！我變咗背景一齊影相啊！真好，咁啊攞簽名。咁啊見到啊旭哥啊！就即係為 fans 簽名。咁啊頭先佢阿旭哥有講啊，粵劇特朗普係繼續咧會公演㗎，咁啊即係會睇住即係特朗普嘅事情。你又會見到旭哥？係啦，會再見翻旭哥係咪啊？5日。1年5日。OK。你問下佢哋翻乜時大鋪覺得得到你？咁啊，都會根據翻咧，就即係阿特朗普啊最新嘅情況咧，會 update 個劇本啊！哇，好有趣喎，我都想睇喎真係。會唔會澤連斯基都係會出啊？真係都會。遲啲會啊，澤連斯基。係夾道歡迎啊！好，唔該。好，哇！追住前排有個年青嘅朋友都揾阿旭哥簽名。係啊，而家後生仔睇粵劇啊。係，好，多謝。小心啊！哇！原來後面仲有更加多人喎喺度啊，即係喺度等緊。咁啊，呢套小平你好咧，就係阿旭哥即係主演嘅男主角啊，咁啊而家都係焦點啊。大家好，大家唔該。好，咁啊有個護駕喺前面，你啊，咁啊後邊有好多熱情嘅 fans 喺後邊啊，追住。好。係做毛澤東嘅人影相嘅，喺上面。毛澤東嚟影相嘅。係啊，咁啊喺我哋嘅戲裏邊又見過，就一齊做過嘅，所以好朋友。係啊。好朋友，重遇好朋友。哇！非常之多人啊！咁啊嗱。咁啊，非常之受歡迎喎嚇，旭哥。咁啊，旭哥都好即係好 nice 啊，即係來者不拒。咁啊，所有即係攞部手機想埋去同你影相嘅即係觀眾們咧，都即係。好多謝大家嚇！哇！有晒大光燈喎嚇。OK。好，咁啊，如果想見
喐哥咁啊，容後啊，即係仲有其他嘅劇目咧，都可以見到喐哥嘅表演㗎，大家唔使擔心啊！好。咁啊，俾晒息路，熱情 fans， 咁啊，係咪搭地鐵咧佢？去呢個方向。好，咁啊，仲有冇其他嘅演員會等候咧？睇下先。咁啊，唔追太深啦。哇！呢位行家佢都好兇狠，佢都好兇狠喎呢個。好咁啊，唉。我踢到啲咩咧 ？OK， 佢踢到隻手咁樣點解？啊唔係喎。OK， 佢踩到隻手。好嗱，睇下呢邊咧就好。咁啊，大家就追住呢個新光戲院啊，呢個後門位。咁啊，好多嘅幕後或者演員啦，咁啊應該完咗個劇咧，就會喺度出場啊，即係出現翻嘅現身。後面啊，江美儀小姐。大家都即係喺度問下江美儀上車。好嗱，咁我睇埋出面先，我睇埋出面嗰個環境先。咁啊，非常之感激大家收睇Channel C 嘅直播啊！咁我哋last都睇埋呢邊先啦，咁啊嗱，咁啊上面新光戲院嘅即係燈牌咧就已經即係關掉啦。咁啊，而家就即係睇翻咧就即係呢邊咁啊咁啊而家呢個係新光戲院啊，出面個鐵閘位咁啊，都有啲嘅市民咧就喺個位置影個窿嘅喎，好似呢個窿有咩影到啊？想請問？呢個窿即係個窿啊！呢個窿仲可以影到啲咩咧？哇！好嘢喎，咁都影到啊！係咪影到人哋執緊嘢喎？都真係好嘢啊！咁啊有個窿都影到嘅，咁啊亦都影到喺裏邊嘅情況。好，可以繼續用玩嗰個窿先。好，咁啊呢邊咧就即係睇埋啦。咁啊堆啲人都散到七七八八啦已經啊。咁但係都有一啲嘅朋友啦，依然即係喺呢個位置去叫做都留一留喺度嘅。好，我哋。咁啊，對面咧就睇下先，咁啊都有啲嘅朋友仲喺度影相、拍照、拍片，咁啊少咗好多人啦已經，咁但係大家都見證咗呢一幕啦。咁啊見證咧就新光戲院啊，即係兩個燈牌同埋即係大堂個空間位置咧就即係關上一啲嘅燈，咁啊呢邊都有。仲有人係影住一個呢個燈牌，咁但係大家唔好唔記得，其實呢兩個霓虹光管牌之外咧，其實喺呢度都有一個新光嘅牌嘅，其實咁啊大家可能大家唔知係咪忘記咗佢啊？其實咧喺呢個英皇道咧，再喺新光戲院前少少咧，係仲有呢個嘅新光在堂粵劇殿堂在新光，調翻轉講，唔好意思啊。咁啊，粵劇殿堂在新光嘅一個
牌啦，咁樣其實都係懸掛咗咧喺英皇道啊，即係呢個嘅空間位置。咁啊，大家都，但係個焦點咧，今晚大家都係即係睇住新光戲院嗰個霓虹光管個牌咁樣啦。咁啊，就嗰個係即係大家係最signature嘅嗰個牌嚟嘅。咁啊，今日即係都過百嘅，相信啊，即係百多名嘅市民咧就。即係都聚集咗英皇道啦、書局街交界呢度嘅位置咧，去睇住個牌嘅熄滅咁樣嘅。咁啊警察都走咗啦。咁啊好多嘅警員咧都已經係即係離去啊。咁啊警車過一個鏡啫。咁啊呢邊係啦。咁啊如果大家再睇翻呢個新光呢個牌，我都埋少少先，驚有啲車。咁啊呢個新光戲院即係霓虹光管嘅牌咧，都已經關上啦。好，咁啊大致係咁啊，非常之感激咧，就大家收睇 Channel C 嘅直播啦。咁啊都見到啊，即係其實佢哋嘅即係繼續推廣粵劇嘅活動啦，其實都未完㗎，即係嚟緊頭先聽翻旭哥所講咧，就嚟緊粵劇特朗普啊，咁啊都會繼續去公演嘅。咁啊都仲有，我覺得好有趣地，佢就話都會睇下即係粵劇唔係睇下特朗普咧，仲有啲咩嘅新嘅新聞啊，即係再會 update 啊嗰個嘅劇本咁樣嘅。咁啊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一啲支持粵劇啦咁樣嘅朋友咧，都即係或者係關心特朗普嘅朋友咧，都可以繼續即係留意下呢套劇啊公演，仲有啲咩嘅扶飛整出嚟啊，咁啊都即係搞到大家即係好牙癢癢啊，都想睇。我自己都之前啦，因為話新光戲院係冇得做咁樣，所以就即係冇得睇咁樣。咁但係唔係話即係仲有啲機會大家可以睇到，如果大家喜愛或者想感受下呢啲比較新派啲嘅一啲嘅粵劇，好非常之咁。喂，等陣先，喂 Steph 有冇嘢補充啊？有嘛？有啊。咁咧頭先咧就我就喺門內咧影咗熄燈嗰一刻。咁咧係啊，咁我有片嘅，咁我哋就會大約1點鐘放上我哋個 IG 嗰度俾大家睇。咁到時大家如果冇喺現場嘅朋友咧，就可以留意翻啦。好，咁啊非常之感謝阿 Steph 啦，咁樣就即係都為我哋即係喺出面就觀察住嘅情況。咁啊頭先關燈即係叫做熄燈嗰一刻咧，有冇啲咩特別嘅情況？有冇啲人哇 V 咁樣啊？有啲人都話多謝新光陪伴佢哋咁耐嘅成長52年歷史啦。咁亦都仲有一啲就話都影相多啦，同埋都大家都之後落集都大家都拍手掌感激咯。咁係呢啲特別普通嘢咯，就冇乜特別嘅，其他就 OK， 都大家好歡欣、好開心，或者係歡呼地即係歡送啦，就即係新光戲院啦，都完成咗佢嘅歷史使命啊！呢個真係啊，咁啊，即係希望喺其他嘅即係地方啦，都可以繼續睇到即係譬如阿李居明嘅一啲嘅劇目啦，即係睇下仲冇機會，大家有機會嘅話就即係珍惜下啦，都需要啊！咁啊好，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非常之感激咧，就大家就收睇 Channel C 嘅直播啦。咁啊好嗱，我都攞翻撳翻我部手機出嚟先，唔好意思啊。好，非常之感激大家嘅收睇。好，等陣先。好，得。好，咁啊非常之感激啦，即係話即係過咗12點啊，依然都有即係非常之多嘅朋友咧，就即係支持我哋 Channel C 啊，咁啊希望大家即係臨走之前都幫手 subscribe、like and